喂，頭先嗰間係咪好精彩呢？位處喺Hillsdale，頭先間屋好嘢啊，賣咗253萬啊，好快乾淨利落，10分鐘都唔使過拍賣，4個買家係就係，係唔係？咁啊離開呢啲咁嘅靚區，一不離二啦，嚟啲更靚嘅區啦。呢一個地區咧叫做 Glen Iris 啊，我身邊呢度叫 Glen Iris 啊。可能大家都聽過 Glen Iris 喺 Melbourne 嚟講係數10大嘅貴區。有 Kew 啊、Hawthorn 啊、Toorak 啊、South Yarra 啊、Morphetts 啊嘅 Iris 都係佔一個席位嘅10大嘅 Melbourne 嘅相對貴區嚟講咁今日呢度咧，依家咧犀利啦，5房2浴室，咁啊地皮係有702平方米嘅，佢開價270萬至到290萬。喂，又係啲百年老屋啊！佢就話佢自己1930年起落嘅，咁啊當然有啲唔同嘅翻新啦。依家仲大嘅間屋，本身好大，咁啊佢個5房2浴室咧。係啦，呢間白色呢間屋，呢間好大啊！佢算係用 weatherboard， 用電線桿。咁今次咧佢就拍賣啦，270、290萬，都係我相信啲本地人多，係啦，即係啲西人啊、白人啊多嚇。咁啊望下周圍環境啊，呢度就冇頭先嗰間嗰個咧咁明確個地，但係 Glen Iris 係一個貴區所以咧不過呢間好舊啊，睇到呢間好舊，不過地值錢，個地最少都值200萬。係啦，如果佢正常係啦，咁啊係啦，呢間好靚啊 ，Marshall Right 好靚。咁啊，今日我哋去睇呢間屋啦，我哋行入去啦，登記咗先。到嚟呢度啦，都係一樣啦，呢啲叫 weatherboard 啊，2層嘅 weatherboard， 好有特色喎，啲窗咧又係一樣咧，又係一啲顏色嘅玻璃窗。呢啲磚好得意，我哋未見過。佢唔係磚木啊。係咯，砌上去，係啦，好高好靚，好多嘢都。石凳前面好得意。係啦，因為我教翻咧，又識昂高昂低。佢門口有個石凳，有個好似自己嘅小花園咁，好特別啦。嗱，中意園藝嘅呢啲就係一流啦。佢都係個閘嘅，佢都係冇車房。呢啲 weatherboard 就 weatherboard 即係啲木啊，係啦，木。係咯，咁應該行深嘅，即係意思行地基嘅。好似有個車路咁樣入嚟呢度。係啊，我哋外人望望先再入屋啊，係咪？不過佢入屋先都係佢都有個騎樓，呢度嗰個磚好正，係啊，呢啲咧舊磚就保留翻啲木地台，係啦。咁呢度有個少少嘅我哋叫騎樓位 ，Randora， 我唔知有冇記錯嗰個名叫。咁呢度有個 driveway， 呢度佢有 garage 嘅擺喺後邊，一路有一條長嘅 driveway 入去 garage， 即係有 garage 嘅，有嘅。我相信係後期起嘅，好仔細啊！呢間270又貴啲啊，冇頭先間咁熱鬧，呢間就相對係咯，可能貴啲，係啦。咦？再望一望間屋嘅外形，我覺得好想一睇再睇呢啲屋嘅咁靚嘅屋嘅外形。佢用木咧去做一啲唔同嘅花紋啦，不過嗰度有少少爆咗出嚟，有少少歪，呢啲位有少少歪咗出嚟，我嗰度有少少爆咗出嚟，係啊，所以呢啲木嚟到真係要睇一睇，係，好啦，我哋入去啦，係啊，咁呢度我哋睇下，右邊係個主人豪房。呢邊咧門口係咪向南啊？西北門口有少少西北，係啦，都有啲光位嘅。你睇啲窗咧，都係用翻啲好耐嘅歷史。呢啲我都唔識開啊！哇，呢啲唔識開啊！我唔係熟係咁樣開，咁樣打橫就咁樣推佢。不過唔搞佢啦，咁整爛。呢啲屋隨時攞過我啊！1930年嘅屋，但係有唔同嘅翻新。佢就冇頭先間咧有盞吊燈，佢就冇整啦。佢淨係整一啲燈嚟，就冇整啲吊燈。有啲呢度你睇下呢度，呢個位幾特別，有個窗向翻出邊，好特別。跟住上啊，你見到上面咧都唔同嘅風格咧，啲天花線係好仔細。2條添，係
不過啲入嚟咧，我聽啲人行入門口咧，㗎㗎聲嗰啲嘅。係啦，呢個浴室係啦，一個單人嘅洗面盤啦。係啦，好傳統嗰啲，有翻歷史嘅呢度，都有翻唔同嘅歷史啦，係啦，呢啲洗手間係啦，咁啊係咁噶啦。好，呢度有個衣帽間少少嘅，係啦，咁啊一間大嘅房。咁啊，樓下就係啲其他啲客廳、飯廳，好靚。樓上有4間睡房，嗰啲有個接門啊，真係你可以咧直頭行出去嘅，出邊好正。係啦，佢稍為咧呢盞燈係普通啲啦，有時間嘅，放心。係啦，咁啊個裝飾都好靚。呢度你當一個大書房，一個 lounge 咯。係咯，好，我哋繼續。呢啲好 detail 嘅拱門啊，我朋友好中意呢啲嘅。好，呢度一個客廳，好大嘅客廳，同埋個飯廳，同頭先一樣，好大好分明，擺3尺2.5米3米嘅飯台都得，一個火爐。樓底夠高，我估都挨近3米。呢度係咪有洗衣房？呢度有個洗衣房，係啦。呢啲就比較耐㗎啦。嗱，呢啲就失修㗎啦，因為咁啊要執佢啦，請咁耐。啲洗衣房都20-30年嘅裝修嚟㗎啦。不過你住呢屋係100年，有啲地方係舊係正常。呢間屋咧就有啲舊嘅位啦，就唔似頭先嗰間咧，好多都係基本上全新。係啦，呢度有雜物，呢度有少少嘅 powder room，係啦，好舊式嗰啲。我哋出去法院睇下啦。呢度廚房，係啦，都仲有呢度有個少少嘅 pantry， 係都好深嘅 pantry。呢度有啲焗爐，係啦，好 typical 嗰啲本地人，咁啊都係用煤氣爐嘅，抽油煙機，我相信都係本地人嘅。呢個抽油煙機算係勁嘅啦，佢好乾淨喎，抽油煙機，好似冇乜用過喎，抽油煙機，係啦，啲擺設，幾中意佢呢個。個廚房咁望出去出邊咧，個花園係好正，因為佢地方大，702平方米，係啦，咁整啲香薰係舒服嘅，不過唔平啊，270至290萬。不過啲區又勁啦，其實比頭先 Hillsdale 咧係貴啲嘅。呢度你睇到佢都係用呢啲咧，我懷疑後邊咁即係咪近時 extend， 不過唔知啊，估嘅啫。咁呢度後巷。佢仲有個樹屋喎，屋仔嘅。有時中睇呢啲屋咧，有個天堂鳥啊，有個佛像。呢啲咧又有佢哋啲人嘅特色咯。你平時我哋睇到 Doncaster 你咩譬如睇唔到呢啲咁嘅特色，有間樹屋啊，係啦，幾搞笑啊。係咁呢度佢有個呢個車房咧，就好明顯係新起嘅啦，愛嚟俾個 driver 直入到尾咧，就真係泊喺車入邊，所以咧佢係有車得泊到。拍到，係啦！呢度有個車房，呢度係起碼開1架，甚至乎2架都得，係啦，呢度係啦，佢就唔係 carport 啦，就係咪啊？carport 嚟嘅係喎，係話 carport 嚟嘅，即係佢冇即係差唔多咧，佢落個閘都其實 OK 嘅，咁樣唔使入曬雨淋落車。呢個就後起㗎啦，因為呢啲同間屋係完全係分離。不過你睇到外圍好似好靚，其實咧，你睇到呢啲位咧都開始爛。呢位爛好似有瓦遮頭咧，你睇到呢度咧就翻新過嗰啲顏色，所以咧好似好新咁。其實呢幾道門都冇用，你可以喺度出嚟。咁咧，
呢度就係個 driveway， 頭先一路長長嘅 driveway 可以駛入去。嗱，呢間屋咧，睇下有冇加建咧，啲嘢咧係咪一致？其實都冇啦，好明顯係一致嘅啲嘢，一致嘅，係啦，啲木係一致嘅，冇話啲唔同嘅磚啊、唔同嘅駁口冇嘅，所以呢間屋咧喺當時嚟講係一間好大嘅屋，一致嘅呢間屋。係啦，咁睇多陣，仲有10幾分鐘，我哋睇到樓上係啦。不過一定係有啲外圍翻，因為上面呢個頂咧用一啲叫嗰啲叫做嗰啲叫 colour bond 啊，係啦，嗰啲芯片嚟嘅，係所以咧有少少唔同。等先，係啦，啲本地人咧就中意泳池，去到呢度冇整泳池。不過如果講成間屋嘅 grand 咧，頭先嗰間好似靚啲、舒服啲嘅。呢間嗰個風格，或者我哋唔係，我覺得頭先間係比較精緻啲，呢間冇咁精緻。但係呢個地皮又貴，同埋大啲呢度。係啦，整體嚟講入邊咧個 condition 咧，呢間就冇頭先嗰間 Hillsdale 咁好，再用到呢啲叫熱管。呢一個仲有熱力嘅喎，有少少熱力嘅。今日呢個 Muscle White 好，我哋上樓上啦。呢條樓梯就好闊啊，好實淨。樓上有4間房嘅，不過開始有啲嘅聲，唔實淨來嘅聲，行樓梯頭先我有好實淨，來唔實淨。好哇！我見到個窗戶門啊，上山嗱，咁呢度有個 retreat 好舒服，樓上反而好舒服喎。不如頭先，因為我見到道門咧，頭先咧佢出完去咧，我記得想嘭埋啊，所以我即刻閂埋，我驚嘭一聲撞到人，所以救一救到啊。佢呢度有個 balcony， 所以睇啲舊屋咧或者大屋咧好多嘢睇。2個窗可以出到呢個 balcony， 望翻出嚟，好靚啊！我哋呢邊咧向西北嘅，係啦。咁你睇到呢度，係啦，可以望到少少風景啦。雜音就冇乜嘅 ，OK 嘅，好遠呢啲聲音，但係舒服嘅。係，佢因為係貴區嚟嘅嚇，再次強調，所以係啊，貴區啊。所以就算佢間屋咧。你見到好似有啲嘢舊舊地咧，其實佢好值錢嘅地都係啦。好，我哋入翻去啦。1930年嘅屋，嗱，我幾欣賞佢呢啲窗咧，呢啲啊係揾唔翻。係啦，都同頭先嗰間一樣咧，又係咧要係學上去嗰啲窗嚟嘅。咁我哋睇呢邊先啦。係啦，你睇，我哋睇係啦，我哋睇右邊先啦。係右邊咧，呢度有間房，樓上有4間房嘅。嗱，呢啲木咧好舊㗎啦，係啊。呢啲木好舊，係即係最欣賞都係呢啲玻璃窗，係啦。佢所有天花線咧都真係仲係保留得好好。咁呢間房係啦，咁啊向翻門口，係啊，雙層嘅天花線，咁有衣櫃嗱，呢啲就唔特別得啦，因為呢啲係啦，係啊，佢啲線條係好豐富。呢度有個 study， 佢叫做嗱，始終呢屋舊咧，呢度要留意呢啲咧，呢間屋嘅 condition 咧，我覺得呢間屋嘅 condition 咧，比頭先嗰間係差啲，好多呢啲失修啲嘅位啦，呢度
啲嘢要睇嘅，好驚啲水，好明顯係水嘅問題。係啦，相對上之前嗰間屋咧就比較個保養得比較好，依間屋咧好明顯嘅保養咧就麻麻地。係啊，好嚴重。好，喺就好。哇！呢度有個儲物室，佢真係好多嘢喎，好明顯係本地人。咁啊，呢間房都大嘅，係咯。佢呢間房咧，整一張床之後咧，整一張書台咧，都仲可以好闊落。間房大嘅，係啦。我睇見到啲好特別，係啦。係咪之前喺呢度用 gas？ 係咪啲暖爐咧？好多年前去入定 gas。不過呢啲係咁嘅啦，幾多年啦。佢又望翻後花園，呢間房大。不過你行啦，睇行嗰時夾嘅聲地下，冇頭先嗰間咁實淨。呢度有個 family bathroom。呢個 family bathroom 裝修過嘅，都多年前裝修過啦。佢用啲好舊式嘅浴缸，係啦。咁有個shower 位，好闊咯，係啦。好，到樓上另一間房都係大嘅，只不過呢間屋咧就 size 大啲，所有嘢都係大，但係就唔夠頭先嗰間裝修好骨啲，同埋頭先始終啲係啊，因為頭先我見到係一個好明顯嘅嚴重嘅水患位，有啲窗台最容易睇啲水患位嘅。但係呢間咧，頭先間就即係我覺得望落就唔知點執，呢間就可能要執。啲天花線好豐富咯，都係啦。係啊，但係呢個咧就有啲咁嘅拱咧，就有佢保留嘅特色。咁呢間房有人住緊喎，呢個小朋友都可能大朋友 Formula One 嘅 poster， 但係呢間房我仲想聞到啲好甜嘅味，香薰啲 vanilla， 係啦。咁呢度又有大窗。都係靚嘅間屋，不過有啲位咧就係有啲失修，你真係要睇。係咪？係咪有啲獎座係啊？哦，有啲生日卡係啦，唔睇咁多。應該有個大學生係啊，Formula One。咁啊，樓上呢度4間房睇晒啦，咁啊同埋個大嘅Rumpus Retreat 同埋加個露台。咁啊兩間屋比較嚟講咧。嗱，頭先一間咧，最後賣出250幾萬，依家開價270至290，即係起碼要300萬以上咧，係有啲人緊張嘅，但係我相信冇咁多人爭。我覺得我呢邊我中意我真係頭先係，不過呢個地就大啦，係啦。係地大嘅，係啦，啲樓咧你執。好啦，我哋不如落去睇下啦，係啦。邊度有水環？好啦，咁啊講幾句啦，趁啲佢哋都未開始拍賣，咁啊整體感覺就係、當然係貴區啦 ，Glenmaris 係 Melbourne 嘅10大貴區之一啦。咁啊屋係好大嘅，702平方米嘅地皮，但係間屋係5房係好大，喺呢啲咁嘅間時嚟講咧，有5間房咧都比較少見，係啦。咁啊佢好多唔同嘅風格，設計都好靚，外形係好靚嘅，所有嘅裏邊嘅房間空間都係好大嘅。上面咧都唔同嘅風格咧，啲天花線係好仔細，係2條添，係即係最欣賞都係呢啲玻璃窗，係啦，佢所有天花線咧都真係仲係保留得好好。咁啊有少少唔好處啦，當然又講翻啦。呢個 driveway 係啦，得 driveway 咁有好長嘅 driveway， 有個閘，有個嘢中間突咗出嚟，咁然後咧先去到一個 carport， 咁啊要自己開閘咯嚇，咁啊比較麻煩啲。第二樣嘢佢好多啲失修位啊，啲水患位，啲窗台咧，我見到有啲水患啊，同埋成間屋咧裝修咧都喺廚房啊、浴室嗰啲咧都有啲舊咯開始嚇，
咁啊，比起之前間 Hillsdale 咧，佢係個 condition 係差啲。另外一個缺點咧就係咧，呢度有條電線杆啊，對正門口啊，都幾影響個風景，同埋都好似有啲阻啊，係咯。另一個唔好嘅咧就係咧，佢呢間屋頂咧用呢條 colorbond。不過好多時咧，呢啲狗咧都用 colorbond。我相信咧，因為佢間屋咧本身係輕，佢用 weatherboard 唔係用磚起嘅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再用磚擺頂咧，佢哋咧唔夠力嘅，咁所以咧呢個我相信都冇辦法㗎啦嚇。但係整體感覺嚟講咧，都係啲本地貴咯，屋大咯，咁所以咧但有發展空間，有發展空間啦個空間但係你話再買咗嚟推倒就唔會㗎啦，因為你買間屋成300萬翻嚟。你要起得幾多錢，你買幾多錢啦嚇？咁我相信自住咯。咁啲人我估會有少少人有興趣，但係應該冇頭先間咁激烈嚇。咁可能甚至乎唔知會流標，唔知啊。咁呢啲好睇嗰個啲人嘅喜好啦。咁我即管睇下咯。係啊。咁我覺得就冇咁激烈嘅。咁啊係咯。咁我哋睇拍賣啦。下集預告啦，當然係睇拍賣啦。現場咧都係大約有50人左右。都係大部分係西人啊，咁我哋啲華人咧都係得嗰3兩個嘅啫。咁啊呢次拍賣咧就唔冇話咁激烈，但係都好刺激㗎。記住留意收睇啊！多謝大家收睇啊！記住俾個 like 啊，同埋訂閱我嘅頻道，撳埋鐘仔，最好就有埋留言同分享啊！拜拜。